喂，老莫，对，我到家门了。别吃鱼了，来33區，這度好玩的比魚香多了。我而家就腳踩33塊老石板，就係狂飆裏面強哥跑過嘅老街啦。雖然而家熱度已經減少，但係仲可以見到保留咗好多狂飆嘅元素啊！你睇下呢啲騎樓長廊係咪同劇裏面一模一樣呢？我哋買杯嘢飲先，再出發去探索狂飆嘅秘密啦！呢度呢一間鋪頭越南咖啡咧，喺狂飆呢一部戲裏面咧都係有出現過嘅。買小靈通嘛？呢度咧就係拍強盛小靈通嘅地方啦，但係而家咧已經改咗做文具店咯。而家去打卡狂飆同款機位啦！啊，呢度真係周圍都係大哥大嫂嘅身影啊！呢度咧就係狂飆裏面咧阿強哥食豬肘麵嘅地方啦。但係咧今日咧因為食咗午餐啦，已經好飽啦，所以就今日就唔去打卡啦。但係咧門口不斷係咁有廣播話叫你入去食麵打卡㗎。睇下呢度連綿不絕嘅騎樓啊，充滿住年代感啊，同埋咧裏面好多呢啲中西合璧嘅小心機啊。2樓嘅雕花鐵窗傳住8年前嘅洋行故事，1樓嘅騎廊咧就可以避雨遮陽，好有嶺南文化嘅感覺啊！原來好多香港嘅明星藝人咧都係嚟自江門㗎，有粵劇名伶紅線女啦，仲有大家好熟悉嘅華仔啦，仲有黑勤啦，跟住仲有黎文偉啦，仲有呢個校長譚詠麟啦，然後仲有發哥，仲有一位 B 哥哥啊！真係唔嚟呢度，完全唔知咁多嚟自江門嘅人。哇！原來仲有另外一邊嘅，原來咧志偉哥都係呢度嚟喎，跟住仲有宇宙最強甄子丹啦，容祖兒都係喎，仲有梁朝偉添，黎姿啦，仲有阿伯明哥。哇！有冇人話俾我知，係咪真係成個演藝界都係嚟自江門㗎？逛完33區，一定要嚟隔離嘅啟明里。呢度嘅騎樓更洋氣啊！當年華僑翻嚟起嘅屋咧，更加帶一啲歐式嘅風味啊！啟明里呢度咧，主要係文創為主嘅，所以大家想買紀念品嘅話，可以帶走啊！我覺得呢度咧打卡嘅唔止係狂飆嘅劇組場景啊，更加係呢度新舊嘅撞出嘅嶺南文化啦，見證住僑鄉嘅歷史啊！